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媽咪咖啡，歡迎嚟到個 channel。咁今次咧，媽咪咖啡又要嚟呢個西九開啦。咁就今次咧就應該滿足晒大家啦，又有 squishy 啦，又有 slime 嘅。係啦，咁就而家事不宜遲，快啲開始啦。咁首先咧 slime 嘅方面咧，我就買咗呢一個好似叫 Hong Kong Sweet 啦，我唔識讀啦，如果讀出希望大家唔好介意，因為我真係唔識英文啦。係啦，咁就買咗佢呢一盒嘅左右盒啦，呢個名好好笑嘅左右盒。係啦，咁就係有呢個，我覺得佢兩隻色都咁靚，而且佢都係16蚊，我都係冇超過20蚊咯，所以我覺得好抵啦。係啊，買咗翻嚟玩啦。咁我最尾先話俾大家睇啦。跟住我又買咗佢呢個嘅叫做 Sweet 嘅呢一個啦，咁佢就有一個 Starbucks 嘅咖啡杯嘅，係啦嘅 deco 啦，15蚊啦，我覺得真係好靚，所以買咗翻嚟啦。又就係我想要好耐嘅 Cam Slime， 仲要係我最中意嘅 Cam Cola， 所以我即刻見到就買咗翻嚟啦。咁就好靚啦，有個好靚嘅 deco 係啦。咁就我後尾會玩俾大家睇嘅，咁係珍珠色㗎啦。跟住我就又喺呢啲柴店，咁我成日覺得柴 logo 就吸引咗我去買啦。咁就呢一間 shop 嘅買咗支硼砂水翻嚟啦，3蚊啦。跟住我買呢一塊雲石板啦，咁其實佢係紅色啦，但我就覺得紅色唔靚咯。但係佢紅色又整得即係咁大劈啦，嗰啲紅色嘅，但係灰色就不過我覺得都係靚嘅。我係見到佢灰色所以先買嘅啫，咁都係買大雲石板30蚊啦，咁都係喵包送俾我㗎啦，好開心。咁我就佢係好實淨咯，聽唔聽到？係啦，好實淨啊！咁就係啦，所以我就買咗翻嚟玩 slime 啦。但我想講，我隻貓又想過嚟，喂，唔好聞硼砂水啊！你係咪想死啊？喂，大佬你好後生啊，唔好做傻事。係啦，雖然我知你好中意嗰隻柴犬，但我唔知佢男定女。係啦，跟住我就買咗呢一個拍 slime 嘅呢個網啦。咁其實佢有嗰個 IG， 但係因為啱啱佢甩地啦，所以我搣咗佢出嚟先啱，就係咁樣噶咯。係啦，係佢嗰個原本咁樣黐喺個網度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就係啦，好開心啦！咁跟住咧就 Squishy 方面咧，我就之前買咗一隻Polly Happy Bundle Sale 我出去俾個 friend 啦。咁而家我又買翻佢翻嚟啦，因為之前買嗰個咧佢個包裝好潮啦。咁而家呢個就好好多啦，即係值好多嘅包裝啦。咁我收貨 Squishy 啦，但始終呢啲位咧都係會咁樣咯。不過我知道咯，係啦。咁就可唔可以整翻靚嗰個老鼠頭？唔知係咩巴蛇咧話 Popular Box 係買老鼠噶咯。佢點都唔會講倉鼠，佢點都會講老鼠。即係我咁樣講俾你哋知，你哋實以為佢老人痴呆。係啊，認知障礙咁可愛嘅倉鼠，佢可以話係老鼠，黐線嘅係啊。總之，但係佢係咁講㗎啦，係啊，唔理佢啦，佢係咁騎呢啦。跟住咧我就買咗呢一隻咧，我想要好耐啦。我見到人哋 IG 有啦，咁我就喺人哋嘅格仔鋪度用100蚊嚟買咗呢一隻三色貓嘅呢一隻貓貓，咁佢係 eyebrow 嘅，好開心啊！我想要好耐啦，我終於買到啦。我大儲好似我買埋佢個粉紅色款同埋一隻黃色嘅款啦。我想講係慢回彈，係慢回彈到咧，好似唔識彈翻上嚟咁咯。我咁多隻 Squishy 裏面，佢就最慢回彈㗎啦，見唔見到啊？佢根本就唔識彈翻上嚟，佢識彈翻上嚟咩？其實我都做得好靚咯，見唔到好似好蛋糕咁嘅 feel， 係啦，100蚊啦，因為好似香港未有得買啦，都係人哋 sell 翻出嚟啦，定唔知點？咁跟住咧我唔記得同大家講，我買咗個 Poly 嘅鎖匙扣啦，係人哋整嘅，呢邊先係正義 Poly 嘅鎖匙扣啦，係啦，真係好中意 Poly。跟住咧，我有隻細咧，我又唔執輸啦，我唔可以冇大啊嘛。所以我要買一隻大嘅翻嚟，我喺 Popular Box 買啦，買咗隻200蚊嘅呢隻大嘅翻嚟啦。因為我嗰陣時同咩爸講，咩爸話我想去買其他款嘅呢隻細嘅，跟住咩話你唔好煩我，俾多100蚊你，你用你自己嗰啲錢你去買隻大嘅啦，好唔好？跟住我嗰下，哇，簡直係爽啊！佢話，因為我成日咧睇西九咧就點咧，成日咧周圍兜來兜去咧，即係兜到佢都暈啦。跟住佢就，跟住佢你唔好煩啦，我俾多100蚊你啦，你買大嘅算啦咁樣。跟住我話哦好啦，跟住就買咗呢隻嘢翻嚟啦。其實呢隻我想要好耐，但係之前都冇逼起我心肝去買，因為我之前第一次見到佢喺 DIY shop 度見到咯，覺得好靚，係咯，但係都係冇買到啦，因為嗰陣時係破產嘅嚴重期。我覺得其實佢個樣真係好似蛋糕咯，似唔似好似蛋糕？咁我就 soft squishy。但係我計慢回彈，我覺得佢個細係慢回彈啲嘅咯，唔知點解。係啦，但係我偏心啦，我真係唔知啦。咁仲有隻黃色啦，有隻粉紅色嘅，咁我都未買，買咗3色啦，因為3色貓係最常見㗎啦。係啦，但係佢隻形狀做得，即係佢而家佢睇得拱起咗啦，我要整翻好佢啦。
咁我可能都唔會開 OP 啦，我唔知會唔會啊。我收佢 Squishy。咁佢有隻貓手掌啦，定唔知腳掌啦。因為佢喺呢個位咧，係即係一個蛋糕嘅design 嚟嘅咯，咁樣嘛，一個蛋糕係啦，所以就唔知手定腳喺度啦，但真係好可愛。我呢隻大草好似我一定會買其他咯，係咯，我覺得佢真係好正隻，唔知點解，好中意啊，係咯，我係覺得佢好 soft，好 squishy 超正，係啦，咁就呢一隻啦，咁我唔知係咁練佢啦，咁就咁樣啦。係啦，好靚啊！我覺得兩隻都，兩隻係婦女定唔知咩，係啦，跟住就玩 slime 啦。係啦，咁我用雲石板啦，同埋我會揸布俾大家睇啦。咁我就首先開咗呢盒嘅 Cam Cam slime 先啦，咁就係 Cam Cam Cola 嚟嘅。咁我就買咗10蚊，係啦。咁我就佢係珍珠色啦，好靚啊！好佢又係嗰啲咧唔會怕人哋因為手溫高而黐手嘅嗰種 slime 咯。我超中意呢個質地，我都會買埋佢粉紅色嗰隻 Cam Cam Cola，好冇？我一定會，我唔會。我想講我點可以抵擋得到 Cam Cam slime？我完全唔知。就 Cam Cam 係啦，好靚，佢嗰隻貓仔係啦。咁佢係珍珠紫色嚟嘅，見到好靚嘅。咁咧就我覺得佢係質感係好咯，即係你唔會怕話自己手溫高啦，所以玩起上嚟會黐手咧。佢係冇呢個問題會出現啦，而且我見到佢有粒好靚嘅 deco， 係啦，有粒糖嘅 deco。咁拎咗佢出嚟啦，咁唔知點解好多兩嘅透明嘅呢個位出嚟咯，係啊，唔知啊，但係好靚啊，我覺得。咁我就我覺得真係佢。我覺得佢好實淨咯，我冇乜好講咯。我覺得你基本上要嘅嘢其實 Cam Cam slime 我都覺得有啦，係拉到嘅咯，出嚟係咯，好靚啊！我覺得真係，唔知拉唔拉到譜咧？我覺得可能拉唔到都唔出奇，因為佢就實在太實淨啦，我覺得。唔得啊！佢太實淨啦，我覺得佢，或者我後尾再試啦。你可唔可以唔好成日插鏡？冇事，我隻貓成日嚟插鏡，可能會試另外一隻 slime 睇下拉唔拉到。揸唔揸到鋪啦，咁啊真係好正啦！我覺得 Cam Cam slime，所以我一定會回購啦，係啦。哇！我而家一聞個 Cam Cam slime 係全部都係嗰啲洗手液嗰陣味咯，係勁香咯。係啦，咁我 deco 拎出嚟，因為我唔中意阻住玩嗰盒 slime 啦。係啦，跟住就入嚟呢一盒嘅好似叫 Hong Kong Sweet 嘅呢間 shop 係啦，咁就我唔知係咪咁讀啦，係啦。哇！好靚啊！但係我隻貓條尾有 slime 啊，大鑊啦！但係我就因為佢呢間 shop 之前玩係比較黐手嘅咯，所以我會睇下係咯，今次佢啲透明會係點樣啦？咁我覺得佢好靚啦，同埋都幾頭下。Oh my god！佢超水彈咯，但係佢仲係唔黐盒嘅水彈，我唔知我應該可以講啲咩好。好水彈佢黐咗粒 deco， 但係佢係少少黐手啦，佢仲有啲閃片喺下面，不過我唔理啦。係啦，而且佢流失量好快啦，係啦，咁就試下先。咁好靚啊，見唔到？但係我都覺得佢有啲黐手啦，即係玩親透明嘅slime，我唔知點解都好驚會黐手咯。同埋佢流失量好快啦。硼砂水出動。咁好似加多咗少少硼砂水啦，不過冇所謂啦，因為佢咧加硼砂水之後咧就變得唔黐手，再係勁正嗰種質地啦。所以我建議大家都可以去買啦。咁我就喺嗰間即係叫好似係叫格仔餅屋嘅呢一間格仔鋪度買啦，係啦。所以我覺得其實佢係我應該係透態定係咯，我唔知啦。但係總之就佢係好正嘅，係啦。但係總之就你要加硼砂水先會正咯，可能係啦。咁就因為佢本身可能又係有少少溶溶地啦，同唔係溶咯，但係我覺得係黐手咯，原本就係啦。咁我加硼砂水加多滯啦，所以變到唔好拉咯，變得咧好舉弱 feel 啦，所以就 sorry 係啦，我對唔住，好對唔住呢間 shop， 係我唔小心加太多硼砂水有啲硬啦，不過都係而家係好玩嘅。咁而家仲有個 Starbucks 嘅咖啡杯嘅 deco 啦，係啦，覺得好靚。係啦，咁就10分滿我都可以俾到7分嘅。係啦，咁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左右盒㗎啦。咁我好期待呢一個，因為係啦，好期待，所以最尾先開係啦。但係我覺得呢啲盒咧通常都有啲難開。咦？唔係喎 ，OK 喎。但係呢個位好似有啲搞掂，
佢咁樣開咗。我係買佢實色嘅衫啦，係啦 slime，但係點解我喺呢度漏嗰啲出嚟冇事嘅？係啦，咁就佢呢個位就鋪咗張好靚嘅櫻花紙啦。咁我係咪可以拎開呢張，成張拎開？但可能佢鋪櫻花紙咧就會變成咁樣咯，係咯。但係唔係喎，佢唔會黐紙喎 ，OK 喎。係啦，咁我拎佢出嚟啦，咁佢就係少少黐嘅啫，冇所謂啦。咁佢呢個就係好靚嘅，好似同呢盒咧原本冇溝過色係一樣嘅。咁我就試下呢一盒先，呢一個。好水彈啊！呢個，呢個我反而覺得呢一個最好玩喎，可能有可能呢一個我覺得最好玩。睇下超正佢個樣，見唔見到？好水彈啊！佢見到好 jelly 嘅 feel，我覺得佢係啊。呢個咧10分我可以俾到9分，10分都嚟緊添啊！呢一種我覺得好正啊！呢個又可以拉啦。又好篤啦，我覺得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好啦，質感係啦，同埋佢都係有香味嘅。最憎就係嗰啲咧有膠水，跟住有白膠漿超臭嗰種衫，但係佢就唔會係嗰種咯，係啦。Oh my god！睇下，係啦，唔好意思咧，咁啱我就咳咗幾分鐘，因為咧唔小心黏到隻柴犬嗰個布啦，但係而家冇事啦。但係我發現咧，佢溝完咗隻色之後咧係靚到冇唔可以再靚嘅嗰個 level 啦，見唔見到？真係好靚。咁啱佢就真係我好建議大家去買咯。同埋你屋企嘅硼砂水會更加好，因為佢有陣時有啲 slime 可能會係黐手嘅，但係就都幾好嘅，我質感係啦。佢成嚿黐起咗啦，我都唔識點樣整啊，就咁樣啦。我真係唔識點樣玩，因為可以教點樣玩。呢個真係冇聲，我真係覺得莫名其妙。原來咁水嘅山楂好聲係咁樣，係啦。咁我就覺得其實呢個網都好好用啦。係啦，咁就呢啲網咧好方便大咯，即係唔係話太大個。咁樣拍咧，我覺得唔知點解好舒壓，係啦。咁就好建議大家去買呢一個嘅，係啦，好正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到佢嘅另外一邊啦，咁就係一嚿個色好靚嘅 slime 啦。咁佢可以上得手啦呢嚿，好啦，我承認我自己擺得佢唔靚，但係我覺得佢個色好靚咯。即刻試俾大家睇下先，咁就好香啦。佢好實淨，佢呢個 slime 都好實淨，但係就我唔知有幾下失敗咗，讀唔出聲啦。佢啲太硬咗少少，係啦，太實淨啦。不過我覺得可以嘅。係啊，佢有陣時會咧，你篤嗰陣時黐喺手，跟住咁樣直接反起咯。但係我覺得係可以嘅，而且佢可以拉到一個好大嘅布啦。咁佢拉嘅方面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同埋我覺得真係好香咯，唔知我打開就聞到好香，但係其實我錯覺。係啦，咁我就試下用呢一個網啦，都要慢慢嚟啦，唔可以太粗魯啦對佢，因為咧佢會成個反起啦。咁樣啦，我覺得揸鋪係好嘅，但係就聲唔會話好大啦。但係我覺得都幾啱揸鋪用嘅 slime 咯，我覺得係可以嘅，係啦。但係個網要清潔乾淨，係啦，所以其實我覺得係幾好玩咯，因為佢係真係我咧係一個手感好高嘅人咯。有陣時係玩啲 slime 咧係黐到根本就玩唔到，所以我覺得咧即係我今日介紹嘅呢幾隻 slime 咧都好啱咧一啲手温高嘅人玩啦，因為係夠實淨啦，同埋係唔會話好黐手咯，我覺得，所以係真係好啱啦。咁就今次嘅呢3盒嘅 slime 啦，同埋有補救過我哋嘅柴犬硼砂水，係啦，補救過我哋嘅一嚿 slime 嘅，係啦。咁今次我嘅西九康咧就去到呢度啦，係。咁就大家中意嘅話咧，記住俾翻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